重要嘅課題。咁咧就應該係講唔晒，絕對唔會講得晒。咁其實仲會有好幾個名咧，係未講得到嘅。咁睇下日後仲有冇機會。咁咧，我哋開始之前咧，就我請阿 Cindy 帶我哋一齊嚟到祈禱，進入我哋嘅主日學習。好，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啊，你本來係高高嘅在天上，本來你係宇宙嘅萬物嘅主宰，你係大到我哋不能想象，我哋只係微塵。你創造咗我哋呢個微塵，你卻自己嚟到去向我哋顯現。你教導我哋，你係邊一個？你有咩嘅名字？按你嘅名字，我哋去認識你，嚟到去跟從你。主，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能夠有呢一個嘅學習。你更多嘅名字，以至咧我哋對你嘅認識更加嘅深刻，更加咧令到我哋咧嚟到無論我哋祈禱，我哋係敬拜，我哋更加咧有好清晰嘅對你嘅形象，對你嘅信實係更加有把握。我哋多謝你，求主你與我哋同在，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如果大家記得上一個係咪開始咗錄影㗎？開始咗，好，唔該你。如果大家記得咧上一次我哋提到呢一個認識耶和華呢個名字嘅時候咧，有一句好重要嘅末世嘅預言咧，你一定要記住嚇，拎住佢嚟到作為你一個嘅底氣，就係話乜嘢咧？嗰一啲認識耶和華嘅人，佢哋會剛強行事。大家有冇邊個記得啊？有記得係嘛嚇？咁咧咁我再提醒大家，所謂認識耶和華嘅意思，唔係頭腦上高對佢有一啲嘅知識或者學問，而係話同佢一齊行嘅，同佢交通嘅，同佢交往嘅。按照7個名字，神係7個方面點樣同我哋一齊嚟到活嚟到行，特別喺呢個末世嘅當中。咁你行嘅係咩奇事咧？佢哋必剛強行事。你行嘅係乜嘢事咧？乜嘢大事咧？同呢7個名字亦都係有關聯嘅，有重大嘅關係嘅。咁我哋上次咧係睇咗有2個噶。第一個係乜嘢啊？耶和華以勒係啦，跟住咧沙龍，耶和華沙龍嚇。咁跟住咧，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睇呢一個嘅盟約嘅名字。嗱，睇盟約嘅名字咧，我想大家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就係話我哋成日都話神係信實嘅，神係信實嘅，係咪啊？咩意思咧？神係信實。嗱，某一個換句說話嚟講咧，當我哋講緊神係信實嘅時候咧，個意思就係話佢係按照盟約嚟到去履行佢應許咗嘅嘢，佢講過嘅一定算數。佢係信實嘅，佢係會忠實嚟到去實行盟約裏面每一個嘅恩惠。所以話我嘅心啊，你唔好忘記邊個嘅恩惠啊？吓，唔好忘記呢個盟約嘅神一切嘅恩惠，一切呢個盟約底下嘅恩惠，唔好忘記神係信實嘅，佢會得去履行當中每一樣嘅嘢。咁我哋今日睇到咧，關於呢一個耶和華拉法咧，有冇人聽過呢個名嘅？有冇啊？都有啊，有聽過呢個名啊。呢一個名咧係對我哋今日嚟講咧，其實都好重要噶。嗱，耶和華拉法咧出自呢一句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啊。呢個係聖經嘅原文嚟噶。當神佢喺度同佢哋講嘅時候咧，佢話我係耶和華拉法吓。當你睇和合本嘅時候咧，和合本嘅翻譯咧就話我耶和華是醫治你的吓。因為耶和華拉法呢個詞啊，本身個意思就話神醫治你嘅。咁神係一個醫治我哋嘅神。
嗱，論到耶和華係拉法係醫治嘅神咧，喺聖經裏面有一個主要嘅經文咧，大家一定要揸住呢個經文嚇，一定要揸住呢個經文。呢個就係你嘅錦囊嚟噶，呢個就係你嘅藥物嚟噶。咁咧就係喺呢個以賽亞書嗰度噶，我哋其實都好多都讀過噶。咁咧呢度咧就佢講乜嘢啊？大家一齊讀啊！我當中你哋有啲都可能聽過我關於我個仔嘅見證啊，講咗少少我個仔以前神點樣醫咗佢，喺尋求醫治嘅過程裏面咧，神對付咗我有好多嘅神學觀念嚇。咁其中一個對付我嘅神學觀念咧，係以前因為以前牧師以前咧有傳統浸信會嘅背景啊，咁咧。一般好多嘅講法咧，就你甚至乎今日你打開呢啲解經書都係咁講嘅，就係話我呢度係講緊靈性嘅醫治，係嘛嚇？因為佢受嘅鞭傷咧，我哋得到嘅醫治喺呢度呢度梗係講緊靈性上高嘅醫治啦，精神上高嘅醫治啦，心靈上高嘅醫治啦嚇。咁好多嘅解經書或者好多嘅甚至乎好多嘅基督徒嘅諗法都係咁嘅，包括我自己嗰陣時我已經係牧師嚟嘅，都係咁樣諗嘅。但係咧，呢度講緊唔係心靈上高嘅醫治，唔係精神上高嘅醫治嚇。我哋一定要聖經最基本嘅原則，一定要按照聖經去理解聖經啦。其中我哋去睇到點解佢唔係講緊靈性上嘅醫治咧嚇，就係喺馬太福音嘅。咁呢一個馬太嗱，我哋就唔讀啦，因為呢一段故事咧，其實我哋可能睇聖經都睇過噶。但係咧，你會留意到咧，嗱呢度講緊就係話耶穌咧，佢去咗彼得彼得佢個門徒啦去咗佢個屋企。咁呢個彼得咧，佢個外母係嘛，就發緊高燒嚇，咁咧就病咗喺個床上高。請問佢係身體嘅疾病啊，抑或心靈嘅疾病啊？身體嘅疾病喎，唔係心靈上嘅疾病喎。咁跟住咧，耶穌醫咗佢啦。咁然之後咧，到夜晚黑咧，有好多嘅人咧，哇！呢個人可以醫病啊！有好多人咧就走嚟帶咗好多咧。嗱呢度提到咧係被鬼嚟到係去附嘅，即係被魔鬼嚟到壓制嘅。咁耶穌咧又醫好咗呢度一切呢啲嘅有病嘅人。咁嗱，我哋跟住落嚟，我哋喺《使徒行傳》裏面提到嘅就係話唔係所有嘅病但係某一啲嘅病咧係牽涉到魔鬼嘅壓制嘅從呢個魔鬼嘅壓制而嚟嘅，有關聯嘅。咁但係佢呢度話咁就係嗱，這就是應驗咗先知以賽亞嘅講法，佢嘅說話。話佢代替我哋嘅軟弱，擔當我哋嘅疾病。咁問題嚟啦，若果呢個係應驗咗先知以賽亞嗰度所講嘅嗰個經文咧，呢度大家明明係眼見到耶穌係醫緊一啲身體上高嘅病，係咪？個眼見嗱，你心靈上嘅病咧未必見到噶，精神上高嘅冇，即係有唔係一定會，但係大家明明見到佢係醫緊身體上有病嘅。如果以賽亞嗰度係講緊靈性上高嘅醫治咧，呢度係唔應驗到以賽亞嘅經文噶。我哋必須要按照聖經係好嚴謹嘅嚟到係去，呢個係神當初首先糾正我為個仔求醫治，求咗好耐都求唔到神，後嚟神對付咗我呢一方面，呢個係佢第一個對付我嘅神學觀念，就係你錯啦，你嘅諗法錯啦。你跟住咧所以咧呢度咧就翻嚟。去翻以賽亞嗰度，原來以賽亞所講嘅佢係身體嘅醫治。我要你明白點解佢係講緊身體嘅醫治，因為點解咧？
其實咧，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係以賽亞書呢一句經文咧，大家一定要袋住佢。我哋大家都會需要去面對、去克服、去勝過各式各樣唔同嘅疾病，特別喺末世嘅當中。你千祈唔好諗住有病㗎，可能係神嘅旨意，冇咁樣嘅事㗎，冇咁樣嘅事㗎。醫治就係神嘅旨意啦。佢話我就係耶和華醫治啊！你有病你嚟啦，你有病就嚟啦，吓。咁我哋一定會放縱兼且咧，我哋之前嗰個疫症咧，有好多人打咗針嘅咧，無論科興又好或者美國嗰隻又好啦。其實呢啲針而家大家都睇到都知道噶啦，都已經公布翻出嚟噶。原來其中有一啲嘅副作用咧，係會扼殺你嗰個嘅抵抗免疫系統嘅嚇。咁再恐怖啲嘅副作用我都唔講喺度。但係我哋係面對緊耶穌，記唔記得耶穌話末世嘅時候會有乜嘢啊？會有瘟疫係咪啊？嚟緊㗎。所以而家講緊嘅嘢咧，同你係要揸住，要息息相關嘅。嗱，呢一句經文咧，你一定要揸住佢，你係靠呢個經文咧嚟到係去建立你嘅信心。我哋嘅信心永遠係建立喺神嘅話語上邊。咁佢話乜嘢咧？就係話佢呢個係聖經嘅原文嚟噶，好奇怪噶。聖經裏面咧無論舊約又好新約又好咧，有一句經文咧，係冇準確翻譯到嘅，好奇怪噶，咁多個版本都係抄勻晒噶啦。因為咧聖經嘅原文咧係講緊佢的而且確擔當咗我們的病患，唔係憂患，係病患，背負咗我哋嘅疾苦。所謂疾苦咧就係喺病裏面引發起嘅痛，病痛啊吓。咁有一啲疾苦咧係包含病痛，亦都包含精神上高嗰個嘅折磨嘅。耶穌背負咗呢一啲嘅嘢，佢擔當咗我哋嘅病患，因為佢受嘅鞭傷，我們得醫治。大家記住啊，呢個就係神嘅話語喺你裏面嘅力量，係你嘅信心嚟到求主關於神醫治你吓。咁你話點解呢度一定係講緊身體上高嘅疾病呢？因為若果你翻轉頭睇《申命記》裏面嘅記載咧，罪惡我哋成日都話耶穌釋放咗我哋，耶穌拯救咗我哋，從罪裏面拯救咗出嚟。我同你講，從罪裏面拯救出嚟咧係有3方面嘅。我哋今日咧特別喺福音派嘅範圍裏面咧，大部分嘅人係認識耶穌拯救咗我從罪嘅審判，係咪？罪係帶嚟審判噶嘛，從罪嘅審判釋放咗。呢個我哋係好實在嘅。但我同你講，耶穌嘅釋放佢俾我哋嘅自由，所謂自由就係話你釋放出嚟，唔係淨係罪惡嘅審判噶。因為罪惡咧，佢除咗有審判咧，首先咧對罪係有罪嘅權勢，大家明嗎？呢個係耶穌釋放咗我哋噶，你已經唔係罪嘅奴僕啦，你係可以唔需要聽罪嘅嗰支笛去犯罪噶吓。跟住咧，第一你拯救咗你從罪嘅權勢拯救咗出嚟，第二從罪嘅咒詛拯救咗出嚟。大家有冇一個印象？原來罪係有咒詛嘅。咁我上次略提過噶。如果你睇《申命記》咧，罪嘅咒詛咧係3方面嘅：劫難、貧窮、災劫，好清楚嘅列出嚟噶，成紮喺《申命記》裏面。劫難、貧窮、災劫。如果你睇呢個世界唔信神嘅國家咧，你就睇得好清楚嘅。唔信神嗰啲國家咧，越係唔信神嗰啲咧，越係多貧窮啦、疾病啦、劫難啦，越係多呢啲嘢噶吓。但係你睇翻《申命記》嘅記載，所謂劫難、貧窮同疾病嗰度列出嚟嘅，全部都係身體上高嘅疾病。耶穌擔當咗我哋嘅罪，佢受嘅鞭打嘅時候，你知嘛？佢
佢係要代罪羔羊啊，佢代你嚟到受刑罰啊，所以佢代咗你嘅時候，你嘅罪孽去咗佢嗰度嘅時候咧，罪孽嗰啲嘅咒詛咧就追住佢啊！你一定要明白呢樣嘢，點解佢會受鞭傷，而受鞭傷嘅時刻咧嘅時間咧，嗰啲人嘅病啊，我哋呢地上高所有嘅疾病咧，就擊殺喺耶穌嘅身上，因為佢孭緊我哋嘅罪孽，孭緊你嘅罪孽嘅時候，你嘅罪孽會帶嚟嘅咒詛，包括疾病同貧窮，疾病咧就亦都係去咗佢嗰度，追趕喺佢嗰度，所以。大家記唔記得以賽亞咧咪話他無佳形美容，記唔記得啊？你以為係咩意思啊？因為耶穌唔靚仔啊！我同你講佢靚仔得不得了啊！我哋第日會見到嘅時候你就知噶啦，哇，帥哥嚟噶！點解佢冇佳形美容嘅？若果你去醫院見得多嗰啲病人，佢哋喺病床上高，佢哋喺病裏面受折磨嘅時候，嗰啲痛風，嗰啲嘅各式各樣嘅病喺佢個身上擊殺嘅時候，你就會明白點解耶穌會冇佳形美容，因為佢嗰個時候為我哋擔當緊我哋嘅病。大家明嗎？就係呢度正正係佢講所講噶，佢擔當咗我哋嘅病患。呢一度係好清楚嘅，話俾我哋聽咧，神佢係按照盟約嚟到醫治你噶，唔係按照你有幾可憐，唔係按照你有幾無助，唔係按照你揾多啲人為你祈禱。哇，人多勢眾，好啦，咁我嚟啦咁。唔係話人多勢眾，神話我好啦，我出手啦吓。佢係亦都唔係按照侍奉上有咩功勞嘅。有啲人話，以前有啲人同我講啊，黎牧師你咁侍奉主，神會醫治你個仔嘅神會醫治你嘅。神從來唔係因為我哋侍奉上有咩功勞，唔係我哋有咩功德，係因為耶穌嘅功德，所以佢醫治我哋吓。但係咧，我同大家講，我哋今日嘅問題唔係在於神醫唔醫治我哋，我哋今日嘅問題咧就係我哋信唔信佢醫治我哋，我哋信唔信佢醫治我哋？我想同大家咧跳開咗少少嘅，我同你講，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個故事咧？嗰個患血流病嘅女人咧，佢信啲乜嘢噶？我摸佢件衫，我就會得到醫治噶啦。大家記唔記得啊？同埋佢係不斷咁同自己講。我想話俾你聽，好客觀嘅，根據呢一個牧者今日過往走過嘅日子，今日我哋嘅宗教觀念咧，好多就會話冇搞錯，你狂唔狂妄得啲啊？你咁狂妄嘅？你指意神一定老鳳一定要醫你噶吓？仲要係摸佢件衫就要醫你啊？我哋今日有好多，如果我哋宗教停喺宗教嘅框架裏面咧，我哋可能會咁樣諗我會唔會係妄求啊？我會唔會太過強求啊？我會唔會係好似神要老鳳醫我咁樣啊？再講咧，拆咗屋頂嗰個咧，記唔記得有個拆咗個屋頂喺上邊掉落嚟嗰個咧？嗰個毯子咧，你知唔知今日嘅宗教人嘅諗法會係乜嘢？你有冇搞錯啊？咁你阻緊耶穌做嘢喎？耶穌嗰陣時做緊嘢嘅喎，佢同大家有好好嘅教導嘅喎，即係我而家做緊個主日學，幾辛苦先盼到有機會同大家講主日學，咁突然間有個人走入嚟，係嘛？咁炒我咗喎！喂，你話我哋今日有好多嘅宗教觀念咧，我哋會覺得你咁樣做唔啱，你係嘛？神係需要我哋去相信佢係耶和華拉法，就係咁簡單。佢需要我哋相信佢係耶和華拉法，佢先能夠做到嘢。
你信佢，佢就做到嘢；你唔信，你驚嘅話，佢做嘅好有限。咁其實咧，醫治嗰個嘅醫治呢個題目咧，我可以同你講，大致上同救恩係一樣嘅。點解咧？因為嗱，如果有一個人走嚟同你講，哎呀，我想信耶穌啊，神會唔會拯救我？你會同佢點樣講啊？神會唔會拯救你啊？會，係嘛？你唔會話啊，我哋一齊祈禱啦，睇下可能神有更神我唔知㗎，咁你唔會噶嘛？因為點解啊？我釘咗十字架噶咯，係咪釘咗十字架咯？咁肯定係肯噶啦，係咪？同樣嘅道理，耶穌已經幫我哋受咗鞭傷啦，係嘛？佢已經幫我哋埋咗單啦。佢唔係，同埋佢付出係好重嘅代價嚟噶。佢付出咁大嘅代價，以至到讓你能夠得着醫治，呢個就係佢嘅心意啦。呢個就係佢嘅旨意啦。咁若果我哋要認識呢個耶和華拉法咧，弟兄姊妹，首先咧，我知道香港係好睇重，因為我哋嘅文化好高舉教育呢樣嘢㗎。如果有個人咧，哇，可以做到醫生咧，我哋覺得係你係信靠緊個醫生所講啊？你信緊個醫學報告啊？還是你信緊聖經嘅報告咧？我發現有好多嘅我唔係否定嗰個醫學報告啊。而係你要明白，醫學報告喺神面前咧，佢冇喺神面前唔係一個權威嚟嘅，喺我哋眼中係一個權威啫。係咪？神唔會話到你有呢個醫學報告喎，係嘛？我哋今日你唔可以顧念一個醫學報告，並且我發現咧，好多時咧，人咧個軟弱喺邊度咧？你望住個醫學報告咧，嚟到去猜度神嘅旨意係乜嘢嘢？太多嘅時候都係咁啦，望住自己身體嘅感覺嚟到猜度神嘅心意係乜嘢？哎呀，我個身，哎呀，我求咗噶咯，我祈咗禱噶咯，點解仲係有個負面嘅醫學報告噶？哦，可能神有另外嘅旨意啦，唔知咧。咁你就懷疑緊啦，你開始懷疑啦。我個身體話俾我聽，我未好喎，咁你又開始懷疑啦。我哋要顧念嘅唔係身體發出嘅聲音，我哋要顧念嘅唔係醫生嗰個醫學報告。呢啲係我哋要去知道我哋嘅現在嘅狀況，但係我哋要顧念嘅，真正要顧念嘅係神嘅應許同佢嘅說話，係按照神嘅話語去祈求，按照神嘅話語去求智慧，去仰望同埋等待。等待嘅時候係唔係憑着懼怕去等待嘅，唔係憑着擔心去等待嘅，而係憑着信心去等待嘅。信嘅就係話神做緊嘢。我唔知點解我醫學報告係咁咧，但係神係做緊嘢噶啦，係咪？即係呢個你就係你嘅信念咯。我唔知點解我個身體咧仲係咁虛弱嘅，但係神做緊嘢噶，我信佢做緊嘢噶，因為你認識耶和華拉法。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我哋唔單止處理我哋自己身體嘅問題，喺末世當中咧，耶穌講過會有好多嘅會有瘟疫啊，到處都會有瘟疫噶。而家我哋又聽到啊，又有啲風聲啊，有咩伊波拉啊，又乜嘢新嘅病毒啊，又變咗種嘅呢個新冠啊咁。我哋今日若果認識耶和華拉法嘅話，你要顧念就係話，唔單止從神嗰度你領受醫治，就係話按照耶穌佢所講嘅，我哋一齊讀啊。呢個係邊個講㗎？
係邊個講噶？呢句說話邊個講嘅？主耶穌佢自己講噶，佢升天之前嘅臨別贈言嚟噶。佢話信邊個會有神蹟跟住佢哋話？信嘅人啊，唔係話牧師會有神蹟跟住佢啊，係嘛？唔係話執事會有神蹟跟住佢啊，唔係話長老會有神蹟跟住佢啊。佢係信嘅人啊，信嘅人就會有神蹟跟住佢。係乜嘢神蹟咧？係奉我嘅名字，佢哋去趕鬼。嗱，你留意係邊個？係邊個去趕鬼啊？信嘅人。係邊個會說新方言啊？信嘅人。有啲人聖靈說新方言，聖靈唔說新方言啊。信嘅人說新方言。係邊個手按病人啊？信嘅人。但係要按照耶穌嘅權柄。嗱，我係講緊喺末世嘅裏面，我哋認識耶和華拉法嘅時候，佢帶動你信嘅人去手按病人，病人就好了。咁神奇，因為耶穌呢個名字，一切嘅病都要屈服喺呢個名字底下。當你宣告呢個名字嘅時候，當你用呢個名字嘅時候，係因為呢個名字，所有嘅病都要屈服喺下邊。嗱，咁大家咧，你要明白，我哋嘅祈禱咧，有陣時我聽到有啲人祈禱咧，求神你去，求主耶穌你去。為某某人按手俾佢醫治，耶穌唔會去噶，因為耶穌唔喺地上高啊。我哋有陣時有啲祈禱咧，我哋係講一啲宗教嘅嘢，但係根本唔，耶穌都唔喺地上，佢點樣去同嗰個人按手咧？係嘛？但係佢係藉着肢體，藉着教會，藉着我哋去按手，佢就醫治。係嘛？佢話佢叫我哋去按手噶嘛，咁我哋又將個責任推返俾佢嘅，係嘛？冇理由將個波推返踢返俾佢噶嘛？吓，咁呢個咧係講緊我哋喺末世嘅當中其中一個認識耶和華拉法的，佢哋會剛強行事，行嘅係咩事啊？佢哋會去為病人按手禱告，病人好了，福音就傳了。吓，咁係咁嘅意思啊！吓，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嘅實現出嚟，係會係咁樣啦，係嘛？嗱，所以咧，大家一定要明白呢樣嘢，就係話我哋繼續保持同神嗰個嘅交通，嗰個嘅交往，吓，佢會帶我哋離開我哋嘅舒適圈嘅。你唔離開舒適圈咧，你冇法子做到神奇嘅嘢噶，大嘅嘢噶嚇。如果即係我哋今日咧係氹緊自己，麻醉緊自己喺舒適圈裏面，好多人都係噶，好多基督徒都係噶，氹緊自己，麻醉緊自己喺一個舒適圈裏面。你出唔到去嘅話，你做唔到大事，因為神係出去噶嚇。咁所以咧，佢就會能夠，但係你同佢交通嘅話咧，佢會能夠俾你見到，俾你推動呢個人可以按手呢個人按手之前可以點樣同佢講福音，可以點樣翻開聖經同佢講，咁佢會帶你去嚟到去服侍啲有需要嘅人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耶和華拉法。咁跟住我哋嚟到睇耶和華尼西啊，耶和華尼西有冇聽過呢個名啊？都有聽過，歌都有噶啦，係咪？耶和華尼西係嘛？咁歌都有啊，呢首歌唱咁唱起嚟好激昂噶嘛。咁個意思係乜嘢咧？耶和華尼西嗰個意思就係話，即係佢係我耶和華我哋嘅升旗嚇。升旗係咩嚟㗎？升旗係一個軍旗嚟㗎。大家知道咩軍旗係嘛？咁個故事係喺邊度咧？個故事咧就係出自於呢個出埃及記嗰度㗎。咁咧大家一齊讀啊！
咁咧耶和華尼西嚇，咁呢度咧就提到佢哋當年咧經歷咗呢一個勝利嘅爭戰嚇。咁咧就耶和華尼西咧就係話神咧係我哋嘅升旗嚇，即係我哋嘅軍旗嚇。我希望弟兄姊妹一定要有一個準確嘅認識係關於耶和華尼西，因為咧實在太缺乏喺呢一方面嘅教導。咁咧，我哋今日好多或者聽過呢一個稱號嘅，但係咧，其實咧喺呢個稱號背後咧，因為升旗咧佢係一個軍旗嚟㗎，明白嘛？所謂軍旗咧，嗱軍旗咧背後咧係有一個行軍打仗嘅概念㗎。如果你認識到行軍打仗作戰嘅概念咧，呢度其實係耶和華耶和華尼西咧，其實係牽涉緊幾樣重要嘅嘢㗎，係幾樣重要嘅嘢。軍雲，大家有冇聽過呢個詞啊？軍雲嚇，軍嘅雲嗰個嘅嗰個嘅氣魄啊，嗰個氣嗰個氣魄，主耶穌當年，主耶穌今日仍然係大元帥，佢嗰個軍雲嘅氣魄係傳授過每個跟隨佢嘅人，有鬥志嘅，有剛強嘅，係有一個軍雲，有一個軍令，原來有軍令嘅喎，你知道嘛？原來佢係元帥嘅時候，佢有軍令嘅，有軍紀嘅，有紀律嘅，咁我發現咧好多環繞住耶和華尼西呢個教導咧係好缺乏呢啲嘢，咁今日冇時間去強調去講呢樣嘢，但係咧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佢本身係一個行軍打仗嘅一個嘅詞嚟噶，咁你必須要明白一樣嘢，變咗咧就話原來爭戰咧神會讓我得勝嘅，神會讓我得勝嘅，係嘛？咁你要明白，你唔係靠喊個口號、嗌個口號就得勝啊！即係有陣時咧，基督徒係好迷信，呢嗰種嘅迷信咧係好似我唱首歌，唱到好嗨我嗌個口號，咁我就會得勝噶啦咁，唔係噶，背後有軍紀、有軍令、有軍雲、有一個元帥，係你點解會得勝先？你跟緊個元帥啊嘛，你望緊個元帥啊嘛，你聽緊個元帥嘅指揮啊嘛，係咪？你唔聽佢指揮，你點樣得勝咧？係咪？咁我發現，所以咧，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要翻嚟，要明白呢樣嘢，無論係教會又好，係基督徒個人嘅生命又好，若果你想活出得勝嘅生命，個個都可以嘅，唔係你話我冇學問嘅，你話我唔識嘢嘅，唔係在於你識唔識嘢嘅，唔係在於你有咩學問嘅，唔係在於你要有聖經嘅學位噶，在於你去接受嗰個嘅軍雲，接受嗰個嘅軍令，嗰個嘅軍訓嗱。但係有一樣嘢咧，就話你若果想活出得勝嘅生命咧，你係必須要爭戰嘅，我同佢講係必須要嘅，爭戰係一定要嘅。若果唔爭戰嘅話，你唔會活出得勝嘅生命嘅，只不過係自己喺度娛樂緊自己嘅咋，就係自我陶醉緊嘅咋，即係自己自說自話嘅，有好多時自說自話但係你唔係活緊得勝嘅生命。但係你想活得勝嘅生命咧，你唔係靠自說自話嘅，而係真係要爭戰嘅。咁而真係要爭戰嘅話咧，必須要依賴耶和華作為你嘅軍旗，去尋求佢嘅指令，佢嘅指揮。咁原來有祈禱嘅，原來祈禱裏面要親近佢嘅，要尋求佢，係咪啊？咁佢話你尋求我，你繼續嘅尋見，就必我就必讓你尋見，係嘛？咁所以咧，首先我哋要明白一樣嘢，戰場上高嗰個嘅軍旗，佢係一個好關鍵性嘅工具嚟噶。當神話我係你即係耶和華就係你嘅軍旗嘅時候咧，軍旗係佢個關鍵性係喺邊度咧？就係話第一咧，佢係代表住喺戰場上高咧，佢係代表住呢個領軍嗰個元帥嘅號令嚟噶。佢係讓所有嘅將士咧招聚埋一齊嘅，
咁然之後咧，嗱，以前古時代咧冇電視冇電子通訊設備噶嘛，我哋今日就好方便，揸住個手機，以前冇呢啲嘢噶嘛，咁所以咧喺戰場上高咧，佢係用嚟係一個信號嚟嘅，發放信號嘅嗰個軍旗就係話邊個方向乜嘢節奏。咁然之後，大家望住嗰個軍旗咧，就知道個爭戰嘅方向係乜嘢。我同你講，今日好多嘅基督徒咧係冇爭戰嘅，又或者佢爭嘅戰咧唔係神要佢爭嘅戰，係佢自己嘅執着啫。你自己要執着一樣嘢係，你都唔係聽緊佢個吩咐話個戰場喺嗰度但係我哋自己嘅執着咧喺呢度，我想呢樣嘢，我要呢樣嘢，係嘛？咁但係咧呢度第一個另外一個重要嘅作用咧就係話大家會跟住同樣嘅步伐，咁同埋咧就係話藉着呢一個軍旗嘅推動咧，大家係同心嘅奮勇嘅嚟到抗戰，因為神嘅美好嘅旨意喺地上高成就咧，往往有阻力嘅。一個人信主有阻力噶，係嘛？你要得醫治有阻力噶，唔係理所當然噶，有阻力噶。咁神嘅美好旨意喺呢個地上高推動嘅時候咧，係遇到阻力噶。咁所以咧牽涉好多嘅嘢啦。我哋要奮勇嘅，我哋要有鬥志嘅，要有奮勇嘅嚟到抗戰嘅。嗱，如果喺惡劣嘅環境底下，你望見惡劣嘅環境嘅時候咧，你仍然要持續去爭戰嘅話咧，嗰面旗佢嘅作用係乜嘢啊？就係話你累低咗噶，但係你望住支旗咧，嗰支旗嗱，如果你當過兵，你會明白呢樣嘢噶。你當過兵，同埋你係為咗一個好偉大嘅目的目標嚟到去爭戰嘅話，你就會明呢一樣嘢。就算你冧咗喺個地上高，攤咗喺度，好攰啊，唔想起身，但係你望住支旗，望住身邊嘅人，大家都喺度衝緊嘅時候，你突然間咧，又嗰支旗咧會俾你望住佢嘅時候咧，你有嗰種嘅士氣。大家明唔明咩叫士氣啊？然之後你個鬥志又走翻出嚟嘅吓。原來要爭戰得勝有好多嘢，係嘛？所以我哋林牧師同你講，唔係話嗌下口號咁簡單嘅。咁呢個旗咧，讓我哋有一個士氣，有一個鬥志。但係我同你講，今日我哋喺今日嚟到呢一個嘅時代啊，我哋嘅自我中心嗰個文化係咁膨脹得咁厲害咧。對今日嚟講咧，大部分嘅基督徒咧，唔係我跟耶和華爭戰，對好多人嘅錯覺咧係耶和華跟住我去爭戰無論我做乜嘢都好，或者我做唔做都好，神會搞掂噶啦，好似自動波嘅，神自動波會幫我搞掂，神自動會為我爭戰噶啦咁。嗱，呢個係因為自我中心個膨脹啊，所以我哋有好多嘅扭曲咗嘅觀念嚟嘅所以你唔會認識耶和華尼西啊。我同你講，耶和華尼西會帶領噶，但係你尋唔尋求佢咧？你聽唔聽佢講咧？如果你唔尋求佢，或者你唔聽佢講咧，佢帶領唔到你噶。係嘛？就係咁簡單啦。佢點樣可以？如果你唔聽佢講，佢點樣帶你咧？係嘛？好多年前咧，我默想詩篇23篇嘅時候咧，我默想嘅時候，神突然間同我講，佢話有好多今日嘅基督徒咧，佢哋冇真係去到可安歇嘅水邊嘅。識得背呢個經文有好多，但係佢哋有好多咧冇真正躺臥喺神為佢哋預備嘅青草地上。原因唔係耶和華冇做佢哋嘅牧者，神話原因係佢哋都冇聽呢個冇聽我嗰個嘅帶領。現實就係現實，
我同你講，牧師好想帶領教會㗎，但係牧師能唔能帶領教會咧？係教會信唔信任牧師？牧師會教會會唔會聽牧師？會唔會嚇？你明唔明啊？如果教會唔信任牧師或者唔聽佢，佢帶唔到你㗎。咁今日地上高有好多教會都係咁樣㗎，有好多教會換啊換啊換啊，換完一個又一個嚇。咁因為太多聲音啊，你唔知信邊個好係咪？咁同樣嘅道理㗎，你唔信佢，佢帶唔到你㗎。耶和華尼西咧，唔係你嗌下口號咁簡單㗎，就係話，所以咧，我哋要仰賴佢。第一咧，究竟我嘅戰場喺邊度啊？我嘅目的喺邊度啊？我嘅人生目標係乜嘢啊？有好多人連呢個都冇搞清楚噶。你嘅幸福指數就係話，我將來可以拖住隻狗喺個沙灘度行，好寫意嘅。中意食乜就食乜，去邊度玩就去邊度玩。我嘅幸福指數就好高噶啦。呢個係我人生嘅追求嚟噶啦。咁我嘅戰場咧就喺嗰度啦。呢個你行你嘅路咧，神唔會攔阻你噶，佢亦都盡可能會祝福你噶。但係你唔會經歷到耶和華尼西咯。當年佢哋點解會經歷耶和華尼西啊？因為佢哋打嘅係神要佢哋打嘅仗啊，係咪啊？佢哋去打仗係神叫，係神聽摩西指揮噶嘛？聽摩西指揮完之後啊，我哋去同佢哋死過，好係咪？佢哋係實現緊神喺佢哋身上嘅角度嘅計劃。耶和華尼西咧，冇錯啊，你可以係我為我嘅健康去爭戰，係嘛？我為我嘅健康爭戰，我為我嘅事業去爭戰，我為我乜乜去爭戰。冇錯，你可以為呢啲嘢去爭戰，神亦都會幫你去得勝。但係真正嘅你要打嘅仗係為福音。有幾多基督徒今日願意為福音嚟到去爭戰？我哋太多人唔願意付代價。我哋今日係一個方便我嘅，可以嘅我就去，唔方便嘅我有其他事嘅我就唔去。呢個同我嘅舒適圈有衝突喎，唔好啊，諗一諗先啦。我哋都唔願意付代價。弟兄姊妹，對好多中國人嘅基督徒嚟講咧，其實首先你要認識耶和華尼西嘅話咧，其實需要你我講係徹底嘅顛覆你嘅人生觀念同埋處世嘅態度。因為點解咧？我哋中國人嘅骨子裏面啊，骨子裏面係浸透咗咧傳統嘅道家思維嘅影響嘅。喺骨子裏面浸到透晒㗎。我同你講，就等同於喺西方嘅國家，我喺西方國家翻嚟嘅，浸透晒嗰種嘅傲氣啊，嗰種嘅驕傲啊，嗰種我哋白人至上嘅，我哋白人係威啲嘅，泡到喺個骨子裏面嘅。我哋中國人咧受道家嘅思維咧係泡到喺骨子裏面嘅嗰個 DNA。萬法自然，係嘛？逆來順受，係嘛？大家有冇聽過啊？我哋嘅傳統觀念價值就係逆來順受啦，與世無爭啦，順其自然啦，唔好強求啦，係嘛？呢個我哋一路以嚟跟緊嘅。我同你講，若果係順其自然、與世無爭、逆來順受嘅話，你唔會爭戰嘅，亦都係因為咁，我哋好多人冇爭戰嘅，因為我哋傾向於安於現狀嘅嚇。我同大家講，我哋喺末世嘅時代咧，我哋今日其中一個嘅風氣係乜嘢？喺我講緊靈裏面嘅靈性嘅氣候裏面嘅其中一個風氣咧，就係躺平嘅風氣。我講係靈性嘅氛圍啊，
就話我唔使做啦，神會做噶啦。我已經我好滿足噶啦，我好安於現狀噶啦，我有教會返，我有聚會返嚇。仲想點啊？我好踏實噶啦，我好安樂噶啦嚇。神已經對我好好啦。我已經一無所求啦。我生活係好舒服噶啦。我哋係處於一種安於現狀嘅好多嗰種嘅思維，係躺平嘅思維，係堆積緊嘅，喺個屬靈氣候裏面堆積緊嘅。所以好多人以為若果你倚靠神就係、我哋嘅諗法，倚靠神係乜嘢呢？倚靠神就係、我生活上高基本嘅需求滿足到啦，咁我咪倚靠緊神咯。我過到舒適嘅日子啦，咁我咪倚靠緊神咯。我哋對倚靠神嘅概念咧，就係停留咗喺滿足我自己，我舒適啦，我得啦，我安穩啦，我靠緊佢噶啦。咁我哋咪唱下哈利路亞咁咪算咯。聖經裏面講嘅倚靠神係以佢為神，佢係主，佢嚟到去決定我行嘅方向係乜，我做嘅係乜，我要做啲乜嘢嘢，我應該有啲乜嘢人生目標，我嘅時間應該點樣用，我嘅積蓄應該點樣用，我嘅精力應該放喺邊一度，由主你嚟到去做決定，唔係我去做決定。所以我哋你明嗎？所以有好多人唔認識耶和華尼西嘅，唱歌可以唱到好嗨嘅，但係其實係自我陶醉嘅。聖經裏面講嘅得勝咧，唔係只係停留喺我攻克咗一個壞習慣。哈利路亞，我能夠攻克一個壞習慣，係嘛？我能夠從毒品裏面走出嚟。但係聖經裏面講嘅得勝係我實現緊神喺我身上高嘅計劃。我破咗呢個壞習慣，我而家可以去實現緊一個理想嘅偉大嘅計劃。所以你明嘛？所以咧，佢哋去征戰去打仗咧，佢哋係打嘅係神嘅戰役咯。佢哋係負緊責任，擔起緊責任去履行緊神喺佢身上嘅國度計劃咯。每一個人都有嘅，神喺你身上有國度嘅計劃噶。呢個國度嘅計劃咧，由你認識參與神將你放喺靈光堂開始，靈光堂就係其中一部分嘅，然之後你喺你身上點樣伸延咧？你要去尋求嘅。咁而呢度講緊嘅就係話，我哋會遇見障礙，而神咧會領我哋咧去破除所有嘅障礙，以至到點啊？以至到我哋要保持士氣，以至到我哋保持鬥志，以至到我哋唔會係屈服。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唔會屈服；面對魔鬼嘅攻擊嘅時候，我唔會後退。係咁樣嘅去理解嘅耶和華尼西。咁所以咧呢個我哋係為福音而戰嘅，你會願意付代價嘅。咁咧。我俾一個大家都幾靚啊！支旗係嘛？喂，唔係 AI 整嘅喎，唔係 AI 做㗎，真係花咗啲心思㗎。我哋一定要走埋一齊嘅，我哋一定要團結一齊嘅。我哋一定要一齊去望住支軍旗係向邊度發起緊，然之後我哋要衝噶。當年摩西有人幫佢撐住係嘛，一左一右咁樣撐住。即係神嘅僕人咧，都需要有人喺側邊撐住噶。有冇人阿 Senior 實撐牧師啦？我都知道啦，已經即係要輔助，即係我哋大家要彼此輔助咯，要扶持咯。咁然之後咧，你係會嗰個最後嘅勝利咧會贏到，但係你一定要願意付代價咯。
我最近都有個想法㗎，我哋係咪可以做讚美操咧？係咪可以讚美操係一個福音嘅事工嚟㗎嘛？係嘛？咁但係你一做我第一個咧就係哎呀，有冇人肯會唔會有？因為要付代價㗎嘛。哎呀，我啲時間唔啱㗎。哎呀，我要做呢樣嘢㗎。即係全世界個人都話我有呢個時間，我又要做嗰樣嘢，係嘛？嚇，咁你真係要付代價㗎。你行軍打仗咧，你知嘛？行軍打仗咧係行軍打仗咧唔係舒適㗎，流汗㗎，流血㗎，好攰嘅時候咧，仍然要爬㗎，要攀登㗎。我想同大家講，你唔好錯過你嘅黃金階段。我哋而家進入緊喺末世嘅時段，聖靈嗰個嘅好大嘅作為，好大嘅推動，同埋好大嘅恩典。咁唔好錯過你嗰個黃金嘅階段，但係你要迎接你嗰個光輝嘅綻放咧。你聽住，你爭戰嘅時候咧，你就舉起嗰支旗，係舉嘅耶穌，唔係冇我哋自己舉緊耶穌，將佢高在上嘅舉起嚟嘅時候咧，佢比你一切都大，佢比你自己嘅諗法都大，佢比你一切你一切應該要放棄嘅嘢都更加嘅大。咁你就望住呢支嘅軍旗，保持方向感，保持目標，保持鬥志。咁咧嗱，我同你講，一定會有一批咧係會勇往直前嘅。但係亦都有一批咧怕吃苦頭，怕受傷，怕頂唔順，咁佢哋咧會喺個山腳嗰度咧，即係佢唔會爬上去㗎，喺個山腳嗰度搞下燒烤、影下相，咪 hea 下，咪幾好，咪大家 happy 下嚇，唱下詩歌咁。但係嗰啲肯吃苦、肯行窄路、真正認識耶和華尼西嘅，你哋會成就，會剛強行事，會成就大事，因為神係我哋嘅升旗。咁我哋咧就聽佢調動。咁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麥加底西肯咧，我諗應該今日時間唔夠啊。其實咧呢個係講緊神點樣將我哋分別為聖，而我哋按照能夠被分別為聖嘅時候，可以做到啲乜？好有關聯嘅。咁亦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題目。咁可能今日應該唔講得住啦，因為個時間唔夠。咁咧，我哋咧就睇一睇，我同大家睇一睇耶和華齊根魯嚇。呢個可能比較少啲聽啊嚇，但係有冇人聽過呢個名詞啊？呢個比較少啲嚇。但係呢個咧係出自於呢個係講緊耶和華我們的義嚇，我哋嘅義。咁咧呢個咧係出自於耶利米書33章嘅。咁咧我哋一齊讀啊，大家。嗱，耶和華齊根魯咧係喺呢一度出嘅。咁咧呢一個耶和華我們的義嚇，呢個係和合本將佢翻譯做耶和華我們的義嚇。咁聖經嘅原文咧就係話，他的名必稱為耶和華齊根魯嚇。咁個意思咧就係話佢係我哋嘅義嚇。咁你唔好睇輕呢句説話喎，其實就係咁簡單嘅一句説話咧。有好多嘅基督徒咧係未真係完全嘅嚟到將佢消化嘅。嗱，耶和華齊根魯咧，佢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咧，有3個最重要嘅工作內容嚇，每一個都係神佢會做啲乜，佢會做啲乜㗎嚇，佢嘅名字。咁有3方面嘅最主要嘅工作嘅內容㗎。第一咧，當然啦，我哋好熟悉嘅就係話咧，佢使我哋稱義啦，係嘛？哈利路亞，我哋信耶穌，我哋稱義係嘛？咁呢個係佢第一個主要嘅方面。第二方面咧就係話乜嘢咧？就係話耶和華齊根魯咧，佢指導我哋行義嚇，
佢指導我哋去點樣去行義嚇。第三咧有好多時我哋會忽略嘅，就話咧原來耶和華齊根佬咧，佢係為我哋伸張正義，幫我哋伸冤嘅嚇。好幾年前咧，而家講緊係真係好多成20幾年前啦。咁咧喺我嘅家庭我太太嘅家庭嗰方面咧，有一個係牽涉緊一啲嘅官非嘅打官司啊，俾人告啊咁樣嘅。咁我哋當時為佢祈禱咧，就係揸住呢一個，佢為我哋伸張正義，為我哋伸冤嚇。呢個就係耶和華齊根佬嗰個嘅作用喺你嘅生命嘅裏面。佢第一佢要你稱義，第二佢指導你點樣行義，第三佢幫你伸冤，佢替你伸冤，替你伸張正義。如果你受屈嘅受着委屈嘅佢會嚟到幫你伸冤嘅。係好實在嘅，非常非常之嘅實在嘅嚇。咁喺呢度舊約裏面咧，初步嘅一個啟示啊，就話關於齊根佬佢嘅旨意有一個初步嘅總結嘅，其實就係呢句説話喺彌迦書嘅可能紅色唔係咁好係嘛？大家睇唔睇到啊？睇到一齊讀啊！與你的神同行，呢度係邀請緊你去認識交通交往，係咪？同邊個啊？耶和華齊根佬，因為耶和華齊根佬佢係一個行公義，佢係一個為受屈嘅人伸張正義，去好憐憫嘅嗰個嘅神咁佢邀請緊你嚟到同佢同行嚟到去同佢交通交往。咁嗱，呢一個行公義好憐憫咧，其實咧，你有冇諗過？正正就係當年耶穌喺地上高嗰個使命嘅中心主題嚟噶。嗰個最中心嘅核心主題就係呢度啦。就係話咧嗱，其實咧，我哋剛才咧都讀過噶。佢交代啲門徒咧，佢話信嘅人咧，奉我嘅名字，佢哋會講鬼，佢哋會說新方言，佢哋會手能拿蛇。佢哋會手按病人。嗱，你會留意到咧，其實裡面咧亦都提到咧，所謂講鬼啊，所謂手按病人啊，其實呢個係為受屈嘅人伸冤嘅，係行公義嘅所以耶穌俾嘅任命咧，本來就係包括緊耶和華齊根佬嗰個嘅心意，佢嗰個嘅目的講鬼咧，你唔好諗住好似荷里活啲電影咁啊，去驅魔驅魔咁嘅講鬼講鬼嘅意思咧，唔係淨係嗰一方面嘅。當然驅除呢個魔鬼喺一個人身上呢個係第一。咁但係咧，魔鬼唔係淨係鬼佢另外一種嘅方法咧，就係話佢係壓制一個人咁耶穌喺度所講嘅講鬼咧，亦都係包括咧，就係話去幫助呢啲受魔鬼壓制嘅人咧，能夠係得到釋放嚟到將魔鬼咧嚟到係去撤銷佢哋嘅工作，嚟到係去破除佢哋喺呢個人身上嘅捆綁將呢個鬼咧嚟到係去捆綁同埋嚟到係去趕走嘅咁咧嗱，但係咧呢度咧，我哋會明白一樣嘢咧。就係所謂行公義係乜嘢嘢啦嗱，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咧，就話行公義咧，唔係我哋一般嘅觀念咧，就話即係叫我哋咧保持公正仁義即係我哋做一個仁義嘅人我哋要公義啊嘛咁但係咧冇錯，嗰方面係啱噶。咁但係你唔可以停留喺嗰度嘅，因為喺聖經裏面咧，神所講嘅公義咧，聽住係針對性嘅，係針對緊魔鬼針對緊魔鬼撒旦嘅抗衡嘅。呢個係好多人都忽略嘅，冇提到嘅。當然佢一方面係講緊我哋要
公平正直、正義公義係嘛？但係佢亦呢度所講嘅公義咧，亦都係針對緊魔鬼撒旦同魔鬼撒旦抗衡嘅，就係話因為被所謂為受屈嘅人伸冤咧，受屈係受魔鬼嘅委屈啦，受魔鬼嘅壓制啦，受魔鬼嘅捆綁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所謂耶穌佢嚟，佢係叫被記唔記得佢話佢嚟，佢要叫被擄嘅得釋放係嘛？咁咧主嘅靈在我身上，因為佢用膏膏我。嗱，呢個係當年佢嘅事工嘅一個中心主題嚟嘅。咁咧你要留意到咧就話咩？叫被擄嘅得釋放，受壓制嘅得自由，係嘛？所以你要明白所謂行公義咧，唔係講緊社會公義噶。有好多人咧，佢拎住聖經嘅經文，好似佢想講乜就講乜，你唔可以亂嚟噶，係嘛？即係你要對應翻究竟聖經講緊乜，你唔係話我中意佢講乜啊？嗱，呢度咪講緊社會公義咯啊！你要留意下當年耶穌佢做過啲乜嘢係關於社會公義嘅，有冇啊？有冇啊？唔係話我哋唔關心社會公義啊，而係話你個焦點係放喺邊度啊？耶穌當年喺地上高嘅時候咧，係好缺乏社會公義噶。當佢同啲人講話，喂，嗰個俾人打你呢邊，你轉個面再俾人打另外一邊，記唔記得啊？記唔記得啊？呢啲成日都發生緊噶，成日都發生緊噶，俾啲羅馬兵咪咁樣抽耳光咯。啲羅馬兵你唔聽夾硬屈你幫我拖啲嘢，你唔聽話，咁佢叫佢以善勝惡啊！你拎另外一面俾佢刮埋啦，咁樣係嘛？即係一種你會明白一樣嘢，聖經裏面講嘅唔係社會公義嘅，佢係講緊針對緊魔鬼撒旦喺地上高嘅嗰個嘅工作，同埋嗰種嘅對人嘅壓制，要叫人得着釋放。要叫被擄嘅得釋放，咁咧受壓制嘅得自由。嗱，其實呢個就係總結緊耶和華齊根努佢嘅工作。咁嗱，我哋今日咧，我哋若果要同佢同行咧，喂，佢同你行緊噶，係嘛？你跟佢嘅節拍噶，你跟佢嘅計劃噶，你跟佢嘅心思噶，係嘛？咁樣先至無裂縫啊嘛，冇裂縫咁行噶嘛，所以佢可能會推動你去，係嘛？當你成長到咁上嘅時候咧，你要做嘅，佢會讓你做到嘅一樣嘅大事啊，他們必剛強行事啊，就係叫被擄嘅得釋放啦，叫受壓制嘅得自由啦。你話我點做到呢樣嘢啊？因為佢同你同行啊嘛，因為佢嘅靈喺你裏面啊嘛，咁，但係咧，我同大家講，今日咧，我哋大部分嘅基督徒唔會做呢樣嘢㗎，大部分嘅人都唔會做呢樣嘢，因為點解咧？有好多嘅基督徒咧係捆鎖咗喺自己個卑劣嘅自我形象，我係邊個啊？我點敢啊？係嘛？我點敢啊？我點做得嚟啊？我係邊個啊？我哋大部分嘅基督徒咧係停留喺一個咧唔恰當嘅自我形象嘅。呢個係一個好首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我哋好多人咧，我哋嘅基督徒，今時嘅基督徒咧係睇自己咧係一個罪人嘅身份，罪人嘅自我形象，好多人都係又或者咧，我好唔客氣同你講啊，蒙恩嘅罪人，我從來唔會講呢樣嘢噶，因為聖經冇呢個字噶嘛，聖經冇呢個詞，點解我會用呢個詞咧？咁究竟你係蒙咗恩啦，抑或未蒙恩咧？如果你蒙咗恩嘅，咁你係咪仲係罪人咧？如果你仲係罪人嘅話，你可能你未蒙恩喎，大致上，因為點解？如果有一個病人，佢醫咗病嘅，佢仲係咪病人啊？
喂，你都醫咗病啦，手術都做完啦，醫生都話你好啦，嗱，咁你仲係咪病人先？如果你仲係病人嘅，你未醫好喎，你快啲去醫下啦。你新約聖經裏面咧，你揾唔到，你翻去揾一揾，你揾唔到有任何一個地方用罪人嚟到稱呼一個喺基督裏面嘅人，你揾唔到噶。有啲人話哦，保羅咧，佢話佢係罪人之中嘅罪魁啊，記唔記得啊？吓，佢話佢係罪人之中嘅罪魁，但係你留意啊，佢係講緊嗱，佢係應用緊一句古老嘅說話，因為你一定要睇上文下理噶。保羅係應用緊一句古老嘅說話去形容，聽住去形容佢未信耶穌之前嗰個嘅狀態。佢未信耶，我哋個個未信耶穌之前，都係罪魁嚟嘅，唔係淨係保羅啊，咁保羅更加啦，係咪？我哋知道佢迫害教會，哇，幾多家庭破碎啊，幾多人俾佢迫害啊，所以佢話啊，我真係我嗰陣時真係罪魁嚟噶。佢係講緊佢未信耶穌之前啊，係嘛？佢唔係講緊信咗耶穌之後喎。邊個能夠教我脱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啊？你睇羅馬書6章咧，羅馬書6章唔係講緊喺基督裏面重生嘅人應該有嘅生命啊，應該有嘅生命喺第7章講緊啊，喺感謝神喺耶穌裏面咧，我哋得到呢個生命聖靈嘅律，教我哋從罪同死亡嘅律釋放咗出嚟。因為聖經裏面好清楚嘅話俾我哋聽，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係咩？我哋喺基督裏面係新造嘅人，記唔記得啊？有人在基督裏，佢就係新造嘅人，係咪啊？你留意啊，佢唔係聖經係唔係講緊佢係一個新人，佢係講緊一個新嘅受造之物啊！即係如果你睇英文咧，英文嘅翻譯咧係 new creation， 係一個新嘅受造物啊，所以話你舊事已過啦，係嘛？跟住就話咩？一切都變成新嘅，一切呢一個嘅新造嘅你咧都係新噶。神嗰類嘅公義，神嗰類嘅喜樂，神嗰類嘅平安，神嗰類嘅權柄，神嗰類嘅榮耀。全部都係神嗰類嘅嘢，係呢個新造嘅你。但係我哋今日咧有好多嘅基督徒咧，從來冇擺脫到嗰個舊人，你係仲係活喺嗰個罪人嘅自我形象，活喺嗰個舊人嘅陰影嘅底下，舊人嘅影子嘅底下，所以咧嗱，我哋當然啦，你話啊咁，我哋會唔會犯罪噶？梗係會犯罪啦，係嘛？個個都有機會犯罪噶，係咪？咁我哋犯罪嘅時候咪悔改咯，係嘛？咁啊即刻悔改啦，馬上悔改啦。但係咧，你唔會話因為你會得犯罪就變咗係一個罪人嘅。嗱，我打個比喻俾大家睇。聖經裏面，新約聖經裏面咧有一啲嘅地方咧，佢用一個職業運動員啊嚟到係去即係講我哋係一個職業運動員啦，因為點解？佢話你要奪冠冕嘅嚇，你要爭取冠冕嘅，你咪一個職業運動員咯，係嘛？或者咧聖經裏面咧形容你係一個軍人嚟嘅，我哋要英勇打仗嘅，係咪？係一個軍人嚟嘅嚇。如果你係一個職業運動員咧，職業運動員會唔會生病㗎？一樣會生病噶，但係職業運動員你會唔會稱呼佢係一個病人嚟噶？唔會噶嘛，係咪？一個行軍打仗嘅軍人，佢都可以生病噶，但係你唔會話佢係一個病人嚟噶嘛？係咪？我哋嘅自我形象，神就係我嘅義，神嘅義夠啊，足夠啊，所以咧，我哋大家一齊讀呢個嘅經文啦。
神嘅義因為耶穌嘅緣故咧，加俾我哋一切信嘅人。嗱咁咧，所以神嘅義足唔足夠啊？足夠啦，係嘛？咁我哋就唔好活喺嗰個罪人嘅影子裏面。我同你講，因為點解咧？你越係活喺一個罪人嘅影子嘅裏面，你潛意識裏面就繼續俾自己一個沉溺喺罪當中嘅一個嘅藉口。呢個係好現實嘅一樣嘢嚟嘅。當你睇自己係一個罪人嘅時候，你就潛意識裏面咧就說服咗自己，係啊，我係無助噶啦，係咁，我都係罪人，罪人梗係犯罪噶啦，咁你咪繼續沉溺喺罪嘅裏面咯，繼續嘅軟弱咯，好似係自己默許咗嘅，有一種嘅默許咧，許可咗咧，容許自己喺一個無助嘅狀態裏面去軟弱嘅。咁跟住咪慚愧咯，所以我同你講，點解其實有好多基督徒咧，裏面係慚愧嘅、愧疚嘅，因為你個自我形象本身已經唔對噶。咁但係咧，掉翻轉頭，神嘅義已經俾咗我啦，我靠着神嘅義，我認識呢個耶和華齊根佬，我咧係乜嘢啊？行公義嘅。咁你自己有底氣咧，就係我能夠做到嘅。我亦都會做嘅，因為神會幫我。咁咧嗱，你個生命咧就活潑啦，咁就唔會係一灘死水嗰度。哎呀，我都係唔得噶啦，反正係啊，我都係嘛。咁呢個係嗰個人嘅態度嘅取向咧，係好緊要噶。嗰個自我形象好緊要噶。所以點解黎牧師同你講，我係唔中意呢啲所謂咩蒙恩嘅罪人。喺神面前你要謙卑嘅話，唔係承認自己係蒙恩嘅罪人。喺神面前要謙卑嘅話，就係我所做嘅一切嘅好事咧，係耶穌㗎咋，係耶穌幫我㗎咋，明唔明啊？咁咧，我哋去認識佢咧，就係話我肯定咗佢喺十架上嘅工作係成了，哈利路亞！我有一個新嘅自我形象，因為我係一個新造嘅人。而我呢個新造嘅人咧，係按照基督嘅形象繼續嘅改變嘅、蛻變嘅，咁係充滿神嘅榮耀嘅。咁你咁樣去睇自己喎，咁咧你嗰個自信就出嚟啦，咁你嗰個底蘊就出嚟啦，你嗰個底氣就出嚟啦，你嗰個剛強同埋能力就出嚟啦。原來我唔係以前嗰個我嚟噶啦，嗰個我都拜拜咗噶啦，咁你就真係拜拜咗噶咯，以前嗰個人，咁所以咧呢個係聖經教我哋咧，去穿上嗰個新人啊！你望住嗰啲鏡照鏡嘅時候咧，新造嘅人咧，好似耶穌我越嚟越似你啦，耶穌有邊一方面未似你嘅？你而家俾我再睇下，咁我又再似你多一啲啦，咁係咪啊？咁我哋嘅自我形象咧係繼續嘅去增新嘅，擺脫咗嗰個羞愧嘅心，擺脫咗嗰個慚愧嘅心。我同你講，你嘅禱告咧會大有能力㗎。因為你骨子裏面你好清楚嘅，神聽嘅係義人嘅禱告。點解我哋今日有好多信徒咧，根本你都唔信你嘅祈禱嘅？你唔信噶？你信嘅話，你唔使打鑼打鼓叫晒全世界一齊幫你一齊祈禱嘅。我知道踩到好多人嘅，可能會去令好多人唔舒服。但係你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啦。關於祈禱，我哋其實今日亂晒套嘅。亂晒套啊！嗰個魔鬼咧就喺度哈哈笑，拍緊手掌好嘢！佢哋咧喺度對啲火力咧，完全咧攞嚟掃晒啲冇用嘅，起唔到作用嘅應該集中火力嘅，我哋佢哋唔會噶啦，唔識噶啦，集中火力祈禱嘅地方佢哋唔識噶啲火力集中晒喺呢啲咧係掃唔到嘅嗰個係另題外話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先要穿上呢一個新嘅義人嘅自我形象，去行公義，去好憐憫。咁咧，我哋就跟我哋嘅神一齊嚟到去為受屈嘅人伸冤。咁我哋有能力、有底蘊、有底氣。咁咧就仲有兩個名咧係冇講到嘅。咁咧就如果日後有機會咧，我會仲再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嘅。咁咧今日嘅時間都過咗噶啦。咁就Margaret，你坐得近啲，你嚟帶我哋做結束祈禱，好嗎？天父，我哋好多謝你咧，俾你自己嘅說話俾我哋。
讓我哋咧能夠即係嚟到求你俾我哋能夠虛心嘅嚟到學習，使到我哋咧能夠真係明白神你自己嘅心意，透過你嘅名，我哋明白你自己嘅意思，讓我哋咧都係有呢個心嚟到跟住你，俾我哋嘅使命嚟到行，以至我哋能夠得蒙神你自己嘅喜悅，亦都見到你嘅榮耀嘅光臨，祈禱奉耶穌嘅名求。阿門。好多謝大家，咁咧就希望大家能夠繼續學習。咁呢個都有錄咗㗎嗬，可能咁可以大家都可以重溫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好，祝福大家。